佢話有啲似遊輪。我而家去咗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嚟釣墨魚。Hello， 大家好，Anna 晒格里斯，今日我哋又去釣墨魚啦。我已經第2次嚟啦，上次真係覺得好好玩啊，今次着咗全黑過嚟嘅，已經唔怕啲墨魚噴我汁啦。咁今日呢，佢就話應該會俾一架大啲嘅遊艇俾我去玩嘅，就睇下咩樣啦，好興奮啊！而家 Let's go 啦！而家我哋行緊去搭船啦，佢呢架船可以容納到110人㗎，佢話有啲似遊輪，唔知係咪真嘅呢？我而家行緊過去啦。咁我呢邊嘅船呢，7點呢就會開船出發噶啦，咁然之後9點半呢就回程啦，10點呢就翻去西貢碼頭噶啦。哇！好癲啊！呢架船好似有得唱 K 咯，我自己覺得超爽，啲位都好靚啊！係啊，超正咯！我哋一陣應該喺呢度出去釣墨魚。哇！超正啊！傻咗啊！我而家去咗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嚟釣墨魚啊！開心！呢度真係超好咯，仲有個台咯，啲燈又特別。真係喺度開 party 咯！我懷疑呢度係好特別啊！而家我呢個船超興奮咯！我第一次喺香港坐呢個船咯。咁我今次呢架郵輪呢，同上次一樣呢，都係同一間公司嚟嘅，亦都係做散客噶啦，就200蚊一位。不論佢郵輪、遊艇、街道呢，其實呢都係一樣價錢嘅。出發啦！依家超靚啊！呢架船。好舒服啊！呢架船好舒服過我第一次勁多，呆咗。船家話呢，墨魚同魷魚呢其實係同一樣嘢，只係喺炒嘅時候呢唔想有炒魷魚另一個意思，所以呢就有墨魚呢個字啦。哇！呢度都有個位咯，個船頭。Oh my god！Oh my god！Oh my god！實在太開心，我而家喺探索。我去行圈圈，我哋而家就去探索佢下面佢哋嘅環境啦。好特別 ！Oh my god！ 係個廁所嚟㗎，有麻雀台啊！哇！大香味出成呢個火邊咧，睇唔開啊！呢度就有廁所，so special。哇！佢有廁所。呢度有風筒添喎，好，我哋而家上去睇下啦。哇！好上面都有位嘅。就係咁噶啦。哇！呢架船唔錯喎。呢度有個廚房仔，佢哋入面係咁嘅。船長位置。雙層，第2層。樓上1層係咁嘅，呢個係上層嘅位啊！我哋再上去，而家有啲大風，最高嘅位啦！行人啊！可以容納110人嘅船就係咁噶啦〜
行完成架船啦，行完已經有啲攰咯。而家咧佢就將我哋搬去一個海中心嘅地方，就去釣墨魚啦，好興奮啊！估唔到同一個價錢可以享受唔同嘅船啊！我超開心。我上次咧就冇台嘅，今次咧有台，超正。我一陣間我就喺我個位出面呢個位度出去釣墨魚，爽爆！其實本身咧就可以俾我選擇街渡或者遊艇，但係而家咧就突發多咗一個接近遊輪嘅船。呢一個係需要運氣，應該都係要足夠咁多人數，佢先會肯 book 呢架船俾人哋去釣墨魚。所以真係好運啊！係今日係好運，同埋我特登揀咗星期六咯，兩次都係星期六。而家終於拎到魚牌啦，我哋去釣墨魚咯。好似有啲急喎啲水。咁因為今次咧，我呢個船家都係俾魚牌啦，咁你就可以將個魚牌方便啲擺落褲袋啊、衫袋啊、裙袋咁樣啦。就係拎住條繩嚟釣咧，就方便你釣啦。咁究竟點樣釣咧？都係根據船家所講啦，就係放落去戳下，停幾秒再戳，循環咁樣做啦。今日超大風咯，暫時都未有所獲。今日啲水流啊、風向都好急。依家真係冇料到，所以咧，我決定去曬下燈先，曬呢個曬燈先，都唔夠陽光啊。一隻都未有，佢應該9點半就回程咯。而家有好多人都釣唔到，包括我，同埋出面有少少雨，我哋坐咗喺度休息，應該都可能冇收穫。而家好多人坐咗喺度食嘢，不過架船真係幾靚。佢有講咧，5月尾6月頭咧係最多，可能而家已經過咗咯。而家仲要落緊雨咯。我哋呢架船雖然大，但係好暗，可能真係唔夠人光，冇料到。呢個就係最上嘅風景。而家個個去曬釣墨魚，同埋呢度。今日有勁多架船咯，對比起我上次，真係唔一樣。其他嗰啲細船咧，真係光好多咯。唔知係咪因為咁咧，所以咧聽到佢哋話釣到嘅。呢架唔算光，呢架冇乜，呢架成日都聽到佢講釣到。我覺得細船咧其實真係大機會成功咯，因為佢光啊夠。但係我而家上咗呢架大船咧，呢度就應該係靚為主咯。好似冇乜聽咧人哋講話有釣到，坐下先，哇，舒服。估唔到我而家一隻都未有，冇乜太多嘅墨魚，同上次對比嘅話都差幾遠下。但係坐喺度睇下船都唔錯。攞去照燈都冇用，因為今次嘅遭遇呢，所以我都有上網查呢，究竟落雨嘅時候呢，係咪真係會影響到釣墨魚呢？咁原來係真係有呢樣嘢嘅喎，因為呢，魷魚呢對於海水呢個鹽度係非常敏感嘅，而落雨嘅時候呢，佢就會沖淡咗啲海水呢，令到嗰啲墨魚呢冇咁有意欲呢去搶餌。而因為雨水已經溝淡咗表面嗰層海水啦，所以呢，墨魚呢通常都會潛到更深嘅海底裏面。唯一嘅方法呢，就可能係放深水少少。咁如果大家真係咁唔好彩咧，喺釣墨魚嘅時候咧撞正咗落雨咧，咁大家就要注意一下啦。超大雨咯，大雨到爆炸。而家落狗屎啊，所以咧佢都叫我哋可以收嘢走先啦。而家幾多點啊？而家已經9點半啦，夠鐘翻去啦，一條都冇啊，全部人都冇。
我就係見到一個人吊咗一隻雞泡魚仔啦，然之後都冇墨魚咯。係食零蛋，但係去咗呢架船度觀光。可惜呢度唔俾我唱埋 K， 如果唔係都抵嘅。今日係好運，我諗應該下年再算啦。拜拜。翻去啦。